創造模式啫。今日我哋整個倉鼠喺屋企，有冇咁多朋友整一個自己倉鼠喺屋企？因為佢現時有咗倉鼠，所以你個經驗有10用，我20冇養過倉鼠。又我唔記得咗倉鼠可以跳去呢個水上面嘅。倉鼠食種子㗎，朋友呢啲種子，我知係種子又得㗎，咩種子都得，咩種子都得。又呢度有個泡泡機可以嚟到。好肥啊！唔係，你擺個兜裏自己食㗎會。我話我呢個點解有啲屌？好肥啊！呢個餵到。你盡。即係佢要跑個先至會瘦㗎，佢跑呢個。你有跑球啊？你要擺個球㗎，會跑㗎。有呢個成日都坐喺度㗎，我隻嘢。你知唔知點樣整翻倉鼠啲入邊啲食物出嚟啊？你就咁撳佢空手，又你唔好一撳咧，陣間就唔使打到一下，好㗎，打到嘅。點啊？跌去咗床。你知倉鼠會瞓上去㗎？我之前試過。我將條食夜晚先。驚佢唔喐嘅。有陣時會唔喐㗎。啊？真㗎？個取消永久白天啊！我呢度隻倉鼠。都打下指令先。唔嘅。喂，等陣，啱啱冇愛心嘅點解？佢入咗去啊！佢會跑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佢唔跑嘅。有陣時會。佢唔跑嘅。可能卡住佢。佢將活潑嘅時候嚟啦，跑嚟跑去。喐啊！喂，佢都將扁咗，當佢扁咗之後。哇！你咁先搶球啊！佢有滑板車唔要啊！你有滑板車㗎，係。仲有抱抱。你要唔要啊？我俾你啊！呢度。俾咗你啊！抱抱呢個。喂，真玩滑板車啊！佢坐咗滑板車啊！等你講觀眾，你睇我影片，佢自己喐㗎嘛，啱佢，佢自己喐㗎佢，你冇一直佢自己喐你3步係咪啊你？倉鼠唔好再向前喐啦！俾我玩完之後即刻走咗啦。點解你要？我想講。等陣，你倉鼠跑咗過嚟我呢度嘅？點解嘅？呢個？睇下呢隻嘢。喂，主人接翻我。屠肉大師係嘛？喂，我呢個what the hell？各位觀眾啊！呢隻嘢，等陣呢個必須，等陣你一定要睇我影片啊！真係好獵奇啊佢，睇到做一個好獵奇嘅動作。佢攞住滑板車向上跳咗喺飲水機上邊。其實有得整天花板嘅。掟唔好整咯，你知有得整地下添啊？你知唔知我哋會傳送過嚟㗎？我整一個，如果唔乖嘅話，咁就要運入去嘅地方。你望呢度？呢度有得整地下㗎。呢度啊！我知。我整咗地下啦。起名，佢就叫做，因為你知道嘅。莫氣。我觀眾唔想知道，因為莫氣都冇睇。要放燈籠啊！又好衰。太暗啦。哇！夜晚真係倉鼠最活潑嘅時候咯。我咪講咗。
個名好好笑啊！咩名啊？莫喜瑤的蛋。咦，倉鼠咧？我讀翻。兩個喺呢度。我想。OK，冇你倉鼠。我拖咗冇食嘅。佢頭肉啊，佢月肉啊！你知唔知有個大炮㗎可以發射倉鼠㗎？喂，點解我倉鼠出咗？嗰度幫你就翻嚟啫。喂，你點樣出嚟㗎？喂，倉鼠又勁過個人喎，你做唔做到？兩格都出到去。哇！倉鼠仲勁過人，舉號！你有冇望過呢個大炮啊？可以運倉鼠入去啊！喂，點解我食翻去啊？你求其將佢打入嗰個窿出嚟啊！將佢推入去。喂，你有食嘢去？你點解咁中意食嘢嘅倉鼠？倉鼠要入去 TAT 大炮一下。倉鼠想入 TAT 大炮會爆出去。都唔明。佢今日俾我到呢個結束啦。對啊，實咁咧，你覺得邊個靚又靚咧？我呢個比較靚嘅就訂閱，如果我朋友呢個比較靚嘅就咁讚 ，OK？咁就差唔多結束啦。咁多有實係咁。如果覺得呢兩隻倉鼠可愛嘅話，咁讚落去。咁我朋友啲倉鼠都靚，都好可愛嘅話，都咁讚落去。可愛都咁讚。咁睇下，都重要係睇邊個覺得好可愛。咁好，拜拜。